大家好，大家好。今次咧拍呢個就係好短嘅片，咁就其實我咧差唔多一日三餐咧都係外賣嘅，就好少自己煮飯，咁就都一段時間都係咁嘅。咁所以晏晝咧更加外賣啦，朝頭早可能就食麵包啊，或者有時嗌早餐嘅外賣。咁今次拍呢條片咧，因為就又嗌咗一間酒樓梨木樹酒家，之前都拍過片，就自己就去飲茶啦。咁今次就外賣翻嚟嘅。咁呢間外賣就第二次啦已經。咁第一次都好好食嘅。咁今次就主打就嗌咗個燒鵝例牌啦。咁佢折咗就140幾。咁呢個就係芙蓉蛋套餐，就一個芙蓉蛋啦，包咗一碟菜，咁同埋有個飯嘅。咁呢個套餐都好平喎，60幾蚊。咁呢個鴨腳扎，上次就喺酒樓食就覺得好好食。咁差唔多呢個鴨腳扎都好大，好大隻，都當一個餸已經。咁都好平嘅，20幾30蚊。咁啊，芙蓉蛋都好充足，其實一個人都食唔晒嘅。如果你話當一個午餐，一個人嘅午餐60幾，其實都夠2個人嘅份量咯。同埋你睇一碟菜都好大碟。咁因為俾佢燒鵝吸引咗啦，咁啊嗌咗個半例牌燒鵝，咁就試下好冇食先。咁試完佢個燒鵝啦。咁呢個例牌咧，佢就主要俾咗上裝，咁又食嗰啲燒鵝好夠味嘅。咁燒鵝又唔係好唔柴嘅，好滑溜，咁亦都好香，咁就好好味。其實我又覺得都好味嘅。咁不過始終都係運個揾呢個外賣啦，咁佢冚咗蓋咧都會焗住，咁但係佢又夠味咯，好入味嘅。咁但係佢例牌啦，所以就好多地方就偏肥咗嘅。但係本身如果有肉嘅地方咧，佢又唔肥喎。但係就有啲係冇肉嘅地方咧，嗱，好似呢啲就好似好多肥膏咁嘅感覺咯。咁呢嚿都好多肥膏啦，係。咁佢啲飯咧都好軟熟嘅，唔乾，好啲飯都好香，好好味。咁呢個芙蓉蛋啦，咁佢主要有啲冬菇絲啦，同埋有啲蝦啊、叉燒啊，咁好夠鑊氣，好香嘅。咁呢個芙蓉蛋都好好食。咁佢有啲蝦喺度，咁有好多芽菜啦，咁好香嘅。咁煎得好夠火候，好食。咁碟油菜咧，佢係連個午餐啊，嗰個芙蓉蛋。咁唔好睇，可能一碟菜喎，佢都整得好好食，好粗喎，即係唔係普通啲菜渣俾你嘅喎，佢係完整一條菜，又切得好工整，好靚啦，批埋個頭，好靚又熟又腍又香喎，佢有菜味又粗，即係唔係普通貨，咁呢係靚，呢個係靚嘅菜嚟，所以呢碟所謂嘅菜。佢又唔需要加任何嘢，已經覺得好好食喎。有時好怕咧，有啲所謂嘅油菜跟餐咧，咁求其俾啲好韌、好柴、好柴，咁又淋咗好多蠔油。咁我覺得呢個清清地咧已經好夠味，好好食嘅菜。咁同埋都好大碟咯。呢碟菜已經等於一個正常嘅小菜嘅菜份量。呢個菜都好好食。